萬聖節就快到，今次教大家整呢個粟米南瓜忌廉湯，材料有呢啲。將水倒入煲度，加入南瓜煲滾，然後加入少少嘅調味，可以按你個人嘅喜好調整份量，跟住再煲大概十分鐘，之後加入粟米。呢個時候可以用個叉嚟試下啲南瓜係咪好容易吉得入。如果啲南瓜夠腍咧，就可以加入埋牛奶，將佢哋攪勻。熄火，然后咧将佢哋全部倒入埋搅拌机，再加入淡忌廉，用搅拌机将佢哋打匀，咁就得噶啦，系咪好简单咧？快啲试下啦！